喂，Hello，大家好！今日我哋係回歸 Beyblade X 嘅日子啦，係啦，今日我去咗呢個筲箕灣去咗呢個耀東村耀富樓嘅浸信會簡稱筲箕灣浸信會，去參加咗呢個耀東杯嘅爆旋陀螺 X 比賽。咁我呢係攞咗呢個亞軍嘅，係啦。咁講下我個出賽背景先，係啦。首先係呢個新嘅死神，我唔記得佢叫咩，好似嗰啲咩地獄幽冥嗰咩地獄下界，好似係地獄下界。係咁，我背咗用 H 啦，咁 H 就主打個尾速啦。咁佢嘅表現就 OK 嘅，但係都係有少少唔好。我全程係用低模式，冇用過高模式嘅，係啦。之後就係世界冠軍。呢隻翱翔飛龍960 R 係 R 嚟嘅，呢個係應該會有人好好奇點解會有呢？就係下集要做嘅嘢。之後就係眾所周知嘅55開長龍破壞劍。咁係啦，轉頭大家會見到一個比賽嘅片段嘅喺結尾嘅。咁見到嗰對爆人可能未必同個顏色相同。係試然係咁嘅。呢個就我臨近差唔多片尾播嗰條，去到入片尾前後先再講佢做咗啲咩好事，係啦。咁我呢就做咗呢個亞軍，咁就有獎品嘅，攞咗呢個美版孩之寶出嘅呢個幽靈圓環460 LR 同埋呢隻係咪海怪啊？海怪佢用念咗惡才改嘅455O。咁而家就為大家開箱，係啦，咁就哇條鎖匙歪成咁都得嘅，算啦，會唔會開條鎖咧？係可能用鎖咯，用佢嚟打開咧，係啦。咁開咗之後，再同大家講下我需要邊度啦。係啦，係啦，同埋大家如果頭先有仔細聽嘅話，我話一陣間會話下隻爆靈做咗啲咩好事。佢嘅好事真係今日真係好事多為啦！今日真係好事多為啊，唔係我笑。係啊，就連我都要反白眼啊！大家轉頭聽完啦，結尾嗰條片亦都會講下點解我會反咗白眼。係啊。不過唔係怪呢隻，係另一隻，嗰隻係地獄犬烈焰咯。我最多話俾大家聽，地獄犬烈焰嗰隻爆嘢係唔係好掂嘅，係啦。唉，開到啦，算啦，唔緊要啦。復仇者聯盟就係拆咗個盒佢，係可以唔使留個盒噶啦，個盒可以唔流傳燒。美版嗰個書啦。以防大家冇玩過美版，咁就開啦，都係嗰啲咩說明書啊，同埋教你點組裝啊，係啦，啲材料就喺晒度啦。美版都知道佢嘅陀螺唔係一個好嘅，所以佢就用咗係呢個咁嘅配置啦。係啦，之後就係呢個，係啦，就係呢個陀飛，係啦，而且美版係會有呢個QR code 俾大家睇下，順路俾大家 scan 下。係，之後輪到呢隻幽靈圓環，雖然應該冇咩人用，係啦。咁我就簡單開埋嗰個零件包俾大家望下，得搞掂。係，咁呢個就係嗰個，係啦，佢配 O 底，唔係 LO 底，其實真係冇咩人用。455配時鐘仲有啲用處嘅，咁呢隻惡錘就真係一言難盡，係啦。460 LR 係啦，咁就455咧，我就盡可能夠即係都組裝俾大家聽下，佢係冇聲嘅。O 係啦，咁樣啫，即係幽靈圓環460
LR， 咁就 OK 嘅，係啦，咁就唉之後咧就去到差唔多我哋嘅尾聲啦，因為我哋係啦，咁因為就呢兩隻陀螺嘅感人程度咧就唔使測試啦。呢隻30零 gram 到啦，加埋呢啲可能多1-2 gram 咯。即係呢隻20零 gram 到，點玩？加上 LR 想留住用，所以冇辦法。係啦，咁而家差唔多結尾啦，應該就要講下啦。嗱，我講下呢3隻嘅表現先。係啦，呢3隻嘅表現。係啦，呢3隻表現，其實係啦，喺呢次比賽裏面咧，表現最好嘅我排名啦，係啦，呢度1、2、3，係咁其實應該其實呢兩隻咯，係啦，因為呢隻有好事亦都有壞事嘅，係啦，呢隻就真係麻麻地啦，係啦，低模式係可以打到個爆發力嘅，但係同時亦都會有一個唔係好掂嘅對貨咯，係啦，呢個就缺點啦。咁最好係一隻翼龍奧長啦，咁佢咧就用佢呢兩嚿烤鐵嘅印咧，去坑到啲人咧，哇！係啦，又打到人出去啊，又打到爆人哋啦，好屈機嘅。呢個大家轉頭睇條片，係啦，我完嘅時候會用嗰條片去做呢個結尾嘅，係啦，咁大家記住唔好睇，唔好走，完咗我講完拜拜都唔好講，因為我哋有後半場嘅，係啦，咁最後咧就係呢隻爆人啦 ，CX-08嗰隻，咁冇辦法，我當佢照樣吐槽啦，冇辦法，佢嘅好事。首先我講佢好嘅好事先，就係爆咗人哋嘅神像160 FD，爆咗佢，係啦，最深刻印象。但係呢場冇嘅，我展現嗰場係季冠亞賽嘅啫，係啦，即係真冠軍同亞軍啦，大家知噶啦。咁點解我話佢做咗好事多為咧？咁就佢今日成日自走。極限勝利，我差少少攞冠軍㗎，就係呢隻嘢一嘢 extreme finish 自己躝咗去得咗去3分，結果5-2。所以大家係咪明白點解我對隻爆人咁耿耿於懷啊？係啦，真係佢好難做㗎，佢真係令到我好難做啊！到手嘅冠軍，係啦，所以我發誓咧，我盡可能咧，盡可能啲比賽都盡可能唔出爆嘅，唔同人哋唔開算啦。我決定唔判，不過我都考慮可能會出，俾多次機會嘅，因為我後期完咗之後，我同我個 friend 試嘅時候咧，發現嗰隻爆人係壞壞地嘅，筍筍地嘅，所以就可能係嗰隻爆人有問題。咁就係咁啦，咁就俾大家睇下準牌啦。同埋我用嘅發誓係呢個 BX34，即係孤男青龍前嗰個，係咪呢個25週年嗰個版本嘅烈風添啊？呢個係真係貴嗰隻㗎，係啊，我真係有證明㗎，真係有㗎，勝利武神真係有㗎。咁勝利武神冇2個，咁大家應該都知我係真係買我套包啦。咁大家應該而家買易啲買啦，因為烈風天馬而家都復刻埋，係啦，烈風天馬就放走落嗰隻就係啦，唯一一隻放咗嘅啫，係啦。咁佢都唔錯嘅，佢拉線。我後尾我到冠亞嘅時候借咗我 friend 嗰個女武神，即係戰神嗰個係啦。咁最尾就不負眾望你炒咗3分啦，最尾咁就係啦。咁好啦，今日介紹咗嚟咁多嘅陀螺，係啦，咁就記住大家唔好走住，因為仲有下半場嘅，咁就我哋下次見，拜拜，係啦，去片。好，我哋收翻先。低模式。哇！現場都好投入玩嗱，我想現場所有嘅人同我一齊嗌 3、2、1 Go Shoot嘅嚟啦！我準備3、2、1 Go Shoot！ 好，衝擊龍神，衝擊勝利啦！好，2號先
獲得2分嘅。好，第二隻房啦，雙方檢查。呢支筆咧，你教我點玩好，你想唔想企翻起身先啊？定係你跪喺度啊？OK 嘅。 ？OK 嘅，好。打特殊嘅發射姿勢啊！好，雙方準備。3、2、1， Go shoot！ 好，呢一個咧情況係重賽嘅，我哋俾人坐。飛龍啊飛龍，飛好，太空戰一飛衝天，係冇錯。太空戰士一飛衝天。好，雙方上準備。3、2、1， Go shoot！ 太空戰士一飛衝天，睇緊飛龍2比2，獲得2分嘅，暫時比數係2比2啊！哇嘅榜樣啊！哇，呢進入一個一鋪就可以贏到嘅狀況。喂，一鋪贏到啊！呢支筆咧，你教我點玩？佢冇立啡，爆佢啊！好，再一次準備。3、2、1， Go shoot！ 黑黐，好，等陣啊！呢一場係有少少爭議嘅。好，我攞翻陀螺先。2號選手咧有稍微有少少早發咗啊！係啦，咁我哋咧呢個屬於發射失誤一次啊！我哋再冇食重賽。馬啊！大力啲啦，好活啊！係咯，緊張啊，兄！呢支筆咧，你教我點玩啊？陀螺，我哋為佢哋打氣啊！雙方選手準備，3、2、1， Go shoot！ 好啊，發射係成功嘅。砰！大劍，神劍啊！一嘢劈開佢哋，一嘢放開佢咧，係咪遲咗你成功啦？喂，起身！係哎呀，打歪咗啊！哎呀，黐啦！哎呀，冇長呢支筆咧，你教我點玩啊？用手玩，用多次，用多次，龍之破嘅，玩多次，用多次，用多次龍之破304啊！2分 ，sorry 睇咗咗。2號3分，12號2分，我哋重排陀螺繼續你比賽嘅。好，排好人同我講啦。誒，放下榜樣。喂，10年唔好輸喎！哇，大佬，你救水人打明我救世軍。好啊，2號繼續係派出佢嘅拿手陀螺衝擊龍神。好，衝擊！係咪薯片？誒唔係。係啊，薯片龍隊衝擊啊！好，雙方上準備，3、2、1， Go shoot！ 哇！哦！包埋！我係錯邊個係呢個極限勝利嘅？呢支筆咧，好，12號獲得極限勝利3分啊！好，第一隻陀螺睇翻先，我俾對方配置個底，係啦，好， LR 雙方選手準備啦黐層色啊！ ，3、爆底啊2、1， Go shoot！ 黑黐！喂，早衰我先。等先，有爭議啊！係咪早衰啊？我覺得兩個咧嘅 shoot 嘅嗰個時機範圍係正常嘅，只不過咧中間有空檔。好，我哋重新再嚟再啊！哦，你亂講嘢。5分48秒爭。好，雙方選手呢支筆準備啦咧，你教我點玩？等我陣。起身啊！起身啊！轉翻四題。 3、2、1 ，Go shoot！ 黐！哇！喂，收翻落嚟啦，跪低啦！跪下！跪翻低啊！跪低！跪低啦！我用3分轉毛，係咁。勝利啊！ 轉毛啊！好啊3蚊雞啊！下一隻陀螺咁低又唔轉毛咧，唔緊要。真係抵啊嘛！雙方選手準備，3、2、1 ，Go shoot！ 好，發射失誤嘅呢個係。唔好咁癲住，唔好咁癲住。好，佢直接射咗去個3分區度，所以咧屬於發射失誤一次嘅。好，緊張我哋重賽啦，準備，3、2、1 ，Go shoot！ 好，點解啊？首先係由爆印率先跌咗落個窿度先，所以咧跌咗落個窿度先啊！呢啲筆咧1比1打。跪低啊！跪低啊！係跪住玩爆住我，跪！我哋唔係以遊
12號選手贏到一局，2號選手贏咗一局，我哋要進入呢個 BO3 嘅極限嘅一局。關鍵嘅關鍵住。猜盤先，包點答。好。喂，仲又係你？喂，唔可以越轉越差喎。喂，立飛啊！喺裏面啊，好，雙方排同我俾我睇下先。OK。又係爆兩行先啊！冇錯。好，咁我哋雙方第一隻陀螺準備啦。因為每一分都緊要啊！黐人熟悉喎。雙方選手準備。3、2、1 ，Go shoot！阿黐，喂，阿黐。衝擊勝利！好，有啲害怕了。哇！好，第二隻陀螺就準備啦。好，準備啦。3、2、1 ，Go shoot！ 哇！一兩千，哇！持續嘅攻擊該咁強嘅咩？喂！衝擊勝利啊！喺呢個連續下街，臨尾啊！全身嘅跟住。臨門第一腳，我想知係臨門第一腳。2比2，我哋六尺點一齊。我想依家每一次咧，大家都同我一齊嗌 3、2、1 Go shoot，因為隨時完結啦呢個比賽。準備3、2。